新年宏基喎，第一擊喎，hello，第一擊新春啊，好多唔同嘅特別嘢啊！係由邊度開始啊？想？哇，仲仲有得部機會部 Gary 嘅不死，有隻靚嘅貝殼女裝聽，係聽系列二班好新淨嘅隻138，係有盒啊，呢嘢都得喎，呢隻金套嚟嘅，咁到係嘅 WC 基本上佢包金包得好厚啊，當金套㗎啦。 36mm 啊，呢自動嘅，隻因級嚟㗎好似係啊，料草字啊，大隻啲嘅啫，係啦，都係9800啫，啄木料機芯啊， 1萬都唔使啊。都係部 Gary 啊，呢個係皮帶嘅， 303呢隻係係啦。啦，呢隻今晚有鋼帶有皮帶，任你揀一隻啊。有鋼帶嘅一套238，皮帶有20800嚿水，係啦，都係 Jack 加嚟嗰隻18K 金喎。係哇！正常呢嚿嘢都有啲重量喎，冇錯冇錯，應該6錢都有我睇下，自己計數啦都，幾重下。 248啫，即係估計啊，可能有接近2萬蚊金啊，有啊冇，34mm 啊，自己計數啦，冇2萬都18000啦，金都咁重，248。哇！文西都有喎，傻輝哥哥最中意喎。有咳㗎嚇，達文西係達文西，唔係文西，前面嚟嗰啲塊，唔係盧家英啊，前面有隻帶，呢條帶都舒服㗎，係啊，冇錯，好似織帶帶落好舒服，真係舒服嘅係，其實好抵玩嘅，今時今日呢啲呢隻文西係啦，呢個有啲9800特別嘢，咩嚟㗎啫？係啊特別 Oh 嘢 my。god 嚇，哦，呢個嗰啲 crossover 嚟㗎喎，有圖案，呢個係一個火箭啊！紀念1966年呢隻咧嘅係發射特別版雙子號，即係上太空啲咁嘢啊！ 1966年啊，就曾經係有一次太空任務紀念佢嘅。我自己做功課啦，因為任務啦，自己係啦，特別嘅任務啦。係啦，限量版。如果係 Snoopy 又好鬼貴啦，不過都係冇錯差唔多嗰啲 logo 嘅嘢啦。438啊叫雙子星啊，9號任務，呢個係咪861機芯嚟㗎？又一陣間研究下，唔係861就1861啦，啲機芯啦。哦，有有資料喺度啊，有資料啊，係啊，用 AI 問下啦。冇錯啦。嗱，睇清楚 cap 圖自己研究啦。直接研究438方面啊有咩問題可以問 AI？而家個個都係專家問 AI，啊！全部都係使乜問專家問 AI 啦？有個朋友話：佢咩病啊？真係而家唔使睇醫生㗎啦，上去問 AI。讀書都唔使讀啊！有咩建議？食咩藥呢個斯帕斯坦，斯帕斯坦158， ？CMT 嚟㗎呢隻。所以什麼師傅限量啊？版啊，全球500隻，不如自己做功課，自己做師傅啊！真係我。 OK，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我不如好啊 Family 啦，試埋上手178隻，少見嘅殼型嘅隻鋼嚟嘅呢嚿啊，係咪跟個原裝扣先？哦，當扣嚟嘅，係呢隻都係限量版嚟㗎喎。限量版嚟限量嘅，版係冇錯少見喎呢個形狀啊，靚嘅。 178啦，係啦，睇低個型。大隻啲過呢只，呢度有冇40mm啊？呢個44×40，我呢度因為橢圓形啊，係啦，都係試埋上手好啊， 178特別嘅型號啦呢只 Family 啦，啲結果嚟，靚仔嘅操兵字178，隔離呢只咧，哦呢啲切利尼啊撈仔啊，冇錯。呢啲 boy 裝嚟嘅算。算係啦boy 裝到女裝之間啦，係啦，其實冇乜所謂當然啲嘅。 size 係差唔多嘅，男女都可以啱戴嘅。 158啫呢啲，係啦個型號咧就3643，不如我試上手啦，呢一好好唔算好細隻啊，係拼一拼上手啊，上正常女仔戴嘅，不過男人都戴到咁你戴嘅，都幾好睇。啲結果你戴落幾好睇喎，我都 OK 嘅其實，我戴女啲士女士戴都 OK 嘅，四方標。可以扮下豬 Jack 緊啊嘛，而家表展好多人戴女裝嚟㗎， 158 158啫，係上年㗎， 8隻都係低水嘅其實，呢隻當買嚿金仔啊真係金磚仔，都好似幾重下9 P 機芯18K 嚟嘅， 348，上年嘅，哇9P 真係好薄嗰啲哦，超薄啊！超薄攞晒獎喎呢啲真係玩薄嘢啊中意係上年，348有重量啊呢嚿嘢。係啊，啲結果當溝再試下戴，我拼埋上手啦，呢只好啊！呢個使買金梗係買金標啦，正啊，戴落幾好睇啊，金，但我多手毛啊嘛，係嘛？正常俾人好性感啊，冇人咁講喎。348，多謝你啊哥哥。嗱，樓上呢只 VC VC 江山威盡啊！威進18K 嚟嗰嚿都係 OK 冇錯，上年32mm 2983萬蚊唔使嘅金標仔都抵玩嘅咁成。都係算薄㗎，好薄下㗎，上年嘅，係啊，好靚仔啊！你本身好靚。其實呢啲長青款式係唔會過時嘅，真係拼埋上手啦可以好，我拼啦呢啲靚啊標仔，夠薄啊中意佢。哇，哇！
貼晒手啊，真係正啊，好貼啊！貼晒手睇。個視覺都好清晰啊。永恆長青款式298嘅 VC 啊，睇清楚啦。到呢只啦，好呢個叫咩啫法國品牌 Fat ？Fat 啊，係啊，時裝品牌，好出名嘅。背殼面鑽石字 logo，自己做功課啦，有個真鑽石圈喺。如果唔係唔會賣9800啦，呢個價錢啊！有限量版嚟係嘅，啊，限量版嚟嘅，有紙冇盒嘅，有係紙，啊， 39mm 啊，自動嘅，有紙有紙。 1萬都唔使。識玩嘅朋友留意下佢咯係啊，幾靚拼下上手咯，可以好呢嚿嘢。你睇個背殼面咧，有唔同顏色，你睇下唔同角度。彩貝啊呢啲係啊，哇！打冇錯側側地睇落去粉好靚有少粉真係紅地色，好好靚啊，有紅靚有綠好濃。彩貝加鑽石字，睇清楚啦係啦， ，9800。 9800。呢啲白色情人節或者元宵佳節送俾老婆幾好啊！其實呢個面好罕有嘅，多數係白色面嘅，係咯，貝殼喎，貝殼又係。卡地亞嘅梳化廳啊，138。係啦，石英啊。其實唔算好細隻啦，不過拼上手 OK 嘅呢啲。係啊。電視機仔，好我嚟啊拼我拼啊，我拼啊好呢個哇！啲幾個嚟一嚟先嚇， OK 哇隻隻嘅。你細標全部啱晒你喎。可以度身訂做咁啊！今日啲全部標好多人好似我同阿 CK 啊、首相啊、賢哥嗰啲手差唔多嘅啫，好多朋友都帶到嘅呢啲標。其實幾好睇嘅呢啲。好中性嘅但係上手男女啱真係白因為佢打橫，係又好似唔細隻。唔細隻嘅，唔細隻嘅。到呢只啦，到呢只布 Gary 不死布 Gary，係303。嗱， 303你見到佢嗰個雕刻咧，即係其實有一個估啊，就係估希臘一個雕刻鬥獸家，場啊，唔係估希臘一個出名嘅雕刻家，佢個概念就係咁嘅 design。你見到嘅面咧，唔係單平面嘅，即係啲立體感。日與夜啊，真係呢個日同夜啊呢個好有3力，冇錯，呢個唔係白金圈嚟㗎，白金圈呢個鋼嘅呢個串鋼，白金圈好似再貴好多喎，呢個42mm 啊，自動嘅。而家 full set 都係2381，成套係拼埋上手啦，不如好，有鋼帶有皮帶，可以皮帶又平3000蚊啊！冇錯啦。皮帶咧就係208， 208，係啦佢仲係跟個原裝折扣布 Gary 啊，折扣，睇清楚啦。所以我又傾向揾條鋼帶有。呢個鋼帶啊，頭先嗰隻係皮帶啊，戴落去好舒服嚇，唔會好覺得好重喎又。佢定價嗰陣時好貴嘅表都。係聽阿黃子講好似係差唔多9萬幾蚊好似。係啊，聽下昆侖王子講過啊，聽過係啊。同埋好似呢只係佢自家機芯嚟㗎，拼埋上手啦，譬如28008嚿水，303部 Gary 嘅。哇！兩隻拼一拼，阿沙阿嬌同阿 sa，啊睇下要鋼帶定皮帶皮帶啦，2近1啦嚇，28008嚿，兩隻都要晒啦，阿嬌同阿係啦，仲有 sa。兩隻要晒佢啦。 238嚟緊買隻斯坦啊，斯帕斯坦啊，唔係冷坦啊，呢個 GMT 嚟嘅喎， 158。有班朋友中意儲啲標啊誒係限量版嚟㗎，有卡，GMT 㗎，啊有卡添啊。全價限量500隻啫。佢嗰啲零件要好特別嘅喎，係去擰佢喎有冇錯，有啲工具專門係係咯領嗰個時間嘅。胡鬚佬啦，特別佢哋佢話呢嚿嘢個秒針嘅胡鬚咁樣啊，都係獨立製標啊，唔係嗰個好似嗰個設計師有胡鬚啊嘛，冇錯，係人都有胡鬚，不過特登留長啲啫。拼埋上手啦，譬如158，我睇緊好啲標仔。係啊，等我嚟。我記得有啲 Facebook 啲朋友咧，佢儲埋好一堆啊，中意儲呢隻特別嘢啊，可能有機會炒價炒。同埋佢個配出嚟個顏色咧好鮮豔啊！你睇下，好特別。識玩嘅朋友留意下 GMT 斯帕斯坦， 38mm 啊，自動嘅。呢啲好低水嘅，仲有 IWC 啲。冇錯，呢啲包金包到20 米以上嘅啦，都金套啦，算係1級啊！係啦，特木料自家機芯，條魚仔仲喺度，冇俾人蒸啊，蒸咗嚟食啊！仲喺度。係啦，睇清楚啦，9800啫， 1萬都唔使啊。係啊，大隻嘅呢只36mm，拼埋上手啦可以。好。上手睇清楚啦，超級經典嘅款啦，IWC 潦草字啊，抵玩㗎啦，其實呢標嚟緊嘅肖邦嚟喎，冇錯，肖邦運動型夜光應該好勁喎睇冇錯，45照佢先。 mm 自動， ，178照一照啦同，埋呢一隻 GT 嚟嘅，類似呢個賽車版嚟嘅。賽車版啊賽車版嚟嘅，你睇我係睇下條帶咧。哦係喎車胎咁車胎樣喎紋啊，夜光靚哦好熒光靚啊！成隻， 12同6好熒光。同埋佢嗰個擺位嚇都好清晰，雖然係大。係啦，178啫，肖邦啊，大隻少少嘅運動裝，賽車版，睇條皮帶即係車胎，好特別嚇。上埋手咯可以，好，上手望望啦，肖邦 BB
178單標嚟嘅45mm啊，到呢隻特別版啊，冇錯，特別版438，好最緊要買呢個 logo 啊，冇錯啊，多個 logo 咧就貴好多㗎啦，係啊因為佢係限量版，同埋有紀念價值嘅。就有卡啊！太空任務喺1966年嘅雙子1號9號上月球嘅。呢係復刻版係膠面嚟嘅都係，膠面嚟嘅，係啦，或者自己再問 AI 做功課啦，係啦，呢個有卡㗎，個個都係專家而家，係啦，做完功課就專家嚟嘅。 42mm 自動。基本上係身邊個個係師傅嚟嘅，個個識整標嘅，整標佬嚟嘅喎。你啲 face 個都係專家嚟㗎。我啲 friend 係咪先？我啲前輩都識整標喎，我買標拆完又拆，拆完又拆，同我冇錯，講。而家越嚟越多越多人咧人啦玩標同埋整標係嘛？而家好普及啊！呢個方面。佢話：Dicky，我係 YouTube 學㗎，點樣整標，拆嚟拆去，拆嚟拆去，整完10次又識整㗎啦自己。阿賢哥都識整，而家識拆，買晒架撐果做師傅啊！我上埋手啦，邊好 OK，睇清楚啦，特別嘅 logo 啊，438，中意玩嗰啲咩特別嘢啦，或者一啲紀念 Snoopy 嗰啲朋友咧，留意下佢啦，都係嗰類嘢啦，多特別個樣。呢個係月球系列啊嘛。月球系列啦，有卡有成啊！J12黑雲喎，有件冇錯，呢隻係 GMT 喎，仲 CMT 要嚟嘅， 188係原裝帶，冇錯。應該係陶瓷嚟，我陶瓷估計陶瓷係陶瓷啊，陶瓷好新淨。不過同我洗下面啦，好啊好多人中意佢啊，我相信。都係冇佢。 41mm 自動， 18800 GMT 嚟嘅，係啦，兩手睇睇啦，新淨啊！呢嚿陶瓷啊，188啫，黑陶瓷個箭嘴紅色嘅好搶眼，黑 CMT 帶紅箭嘴。 188，好新淨嘅黑雲啊！J12都抵玩㗎，呢啲值得買嘅其實 Jack 家。買金嚟做咩？買金標嗰個啦，咁低水啲金標，超級係咯，咁鬼重係咪啊？ 18K 34mm 仲有 Jack 家啊，真係試埋上手啦！依家你當冇2萬蚊金到28000蚊都有啊，點計都計到啦！今時今日，我拼啊！我拼啊！拼靚啊！呢個好啊！呢白色嚿底啊嘛，哇！你拼白色好靚，帶呢標。舊裝啊，舊咗面都冇咩點氧化喎，都算其實真係好低水啲金標，所有金標都好低都水靚，仔嘅啫。尤其是啲金價升咗上嚟啊！ 18K 啊！係二手金標先低水嘅啫，新嗰啲真係係啦都要諗諗啊！248啫好，到隻文西，好舒服㗎啲文西，達文西係啊達文西啊！係好多年前阿司機手上就玩呢標啊，前面啊，佢話好舒服喎，係到而家都好舒服，同埋低水咧9800啫。係啦，34mm 自動。呢個我拼埋上手啦，前面嚟㗎嘛嗰啲，係咪啊？冇錯啦，所以你見到個面咧好靚啲接帶好靚。啊，同埋有揸少少得舒服喎。有啲係瓷漆面，呢塊係前面嚟嘅，睇清楚。文西系列，達文西系列啦，有卡㗎呢隻，有卡添啊，都係9800啫。IWC， 34mm 啊，自動嘅。喂，呢只我唔識咩嚟㗎？呢隻咩標？呢昆侖嚟㗎。㗎，好特別。哦，你睇到啦，地下面啦，睇唔到，我係昆侖呢度啦你。睇下條帶，好似嗰啲骨咁咩咧樣咧，龍骨啊，魚骨啊，龍骨啊，呢個 GMT 嚟㗎。龍骨啦，唉，係啊一體連成啊！呢啲 GMT 嚟㗎呢呢個隻。地球嚟嘅。地球嘅昆侖， 36mm GMT 嚟㗎自動，一體連成啊！呢係啦啲拼埋上手啦。你嚟啊！好啊，哇！今日啲標全部啱你拼啊，真係。好多都啱嘅，其實係咯都。我手啱啊嘛個型，10008嚿水啊！睇清楚啊！地圖標啊 GMT 啊， ，GMT 地圖啊，地球啊，地球啊，地球。地圖 GMT 加埋條帶好特色。少見啊！呢啲都係中古嚟嘅。係咯。我呢隻我識啊，呢隻哇！呢隻貴朵哇！ GS 嘅級數啦，已經係嘅副廠啊，就淨係 GS 級數啦，貴朵直佢情呢隻好似有飛反嘅，有升旗、日曆都有，玩幾多嘢玩啊呢隻。玩精工嘅朋友應該好熟悉啦，呢標係啦，或者自己做下功課啦。呢啲係 AI 40mm，應該係自動嘅2000年左右啦，冇90年咯。都應該都新啱淨呢隻。 2002年啦，係咯係咯， 2000年真係2000年。都好多人都可能中意玩呢個系列嘅以前啦，拼埋上手呢隻可以好138啫。同埋呢隻多嘢玩啊，係咪？精工王者嘅系列㗎啦，呢啲係貴朵已經係佢針係藍色嘅喎係咯，帶白色咁樣。佢有少少靚啊呢隻。皇家橡樹 feel 啊，啲角形同佢擺位咧都啱啱好啊，唔會太過空或者太過密集。係見到咯貴朵係啊，佢手工都好高零舍響度。喎，二手又唔貴嘅，其實新標又貴嘅呢啲，嚇你見到有個飛反添啊！好舒服，係做啲港水又夠晒。
冇錯。夠晒點啊！天圓地方啊係啊，呢個係專達大師嗰個概念㗎。 ，Octo 嗰啲嘢我知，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圈你見唔見到有個圓一個方，叫做天圓。即係做人咁樣內圓外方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唔係應該內圓內方。哇！你講真係俾唔到。外圓內方呢個天圓地方。嚇18800， 42mm 自動嚇，呢隻自家機芯嚟嘅。睇清楚啦。係啦。我估好似係 Octo 嗰啲嘢，我唔出邊都知係咪講錯咗呢隻。啊，出邊都2-3萬啊。咁18800啫。係啦，而家都係188。有啲好薄好鬼貴㗎，知道，係啊都係啲咁嘅樣嘅。冇錯。嗱，識玩留意下啦。有好似原裝皮帶係嘛？原裝扣，原裝扣皮帶就皮帶好似要應該代用。代用得㗎啦，唉，有個原裝扣得啦。靠原裝嘅冇錯。襯出都幾靚嘅。不過同佢洗一洗面啦，嚟，靚仔得滯，好多人中意太多。人冇啊！呢只都係波波嘅昆侖嘅。啊！呢個有咩特色咧？你見唔見到12生肖啱啱過年啊！12生肖自己用翻自己嘅生肖啦。係啦，個個都有子丑寅卯啊，係啦，洗埋手， OK 啊，帶落去，我慳出底，靚仔啦，慳出都係專達嘅嘢啦。昆侖嘅子丑寅卯加12生生肖肖，啦。隻馬喺度啊，隻馬係做牛做馬都喺晒度啦，啫。你屬咩啊，Dicky 哥？我屬我屬於你嘅大佬。哇！好驚啊！你咁樣啊！一陣間窮啊，跟你揾食啊，而家要哇！唔好咁講啊！窮要跟你揾食啊嘛，傻啊！揾唔到食啊而家，唉慘嘅啫。168啫，照住細佬真係，想埋晒，咩自動嚇？洗埋晒。幫你嚟，你唔係女唔使驚，哦係女先驚嘅。好多人跟你揾食㗎，Dicky 哥。我跟你哋揾食啊，真真係係。啲傑哥真係好謙虛啊佢。 168啫，都唔知幾凄慘啊，謙虛。唉，啲標幾難買，聽我唔係嘅， 168真係太多，要撞啱啲識欣賞嘅前輩先識啊，真係。太多啲朋友唔同性別嘅朋友啊。到呢只啦，哇，寶機嚟好嘅，嘅，係啊， 328，冇錯，跟皮帶呢隻320 39mm 皮帶自動嘅，呢個原裝扣。冇錯。哦，有咩跟啊？而家一個盒，有個盒係單啦好似標價咯，係啦，盒齋一個盒啫。都抵玩㗎啦，隻標好新淨。 3281 39mm 成日聽啲前輩講，昆侖王子講話，當年同嘅地通拿差唔多價錢咯，應該係一樣價錢咯。試埋上手咯，我哋。好標帶咯，靚仔靚仔，嘅，同埋咧個標面咧係拱起嘅，好特別啊！玻璃啊，係啊，玻璃谷起玻璃嘅，同埋兩邊咧好似金幣咁樣咧，好銀幣咁樣。前幣殼，前幣殼。哦，係嘛，好靚係啊，戴到舒服。佢有樣嘢係啦，日曆咧喺6點位，係，即係睇翻出嚟個呢個3820，係咯，啱啱好啊，襯得嚟個樣，成隻標狀態新淨，零圈㗎。嗯。價錢係328啫，部機而家跟翻個盒。好嚟緊，部 Gary 部 Gary 呢隻 Cono 嚟嘅，新裝好多喎，呢隻都係。呢個計時同埋呢個測速圈，睇清楚啦，呢隻膚色彩虹字嘅呢係啦，隻，成套啊，138啫， 40mm 自動138膚色，抵玩㗎啦。係啊，羅馬列柱啊，唔係羅馬皇家列柱啊，列彩虹字睇清楚，上埋手啦，不如好，上手睇啦，靚仔彩虹字，黑幕面，狀態好新淨，係啊，冇乜點樣都花添，幾戒手啊，隻表都新淨到。好新淨啊！ 138啫，冇毛過咩冇捉過嘅。哇！咁快介紹晒啦，原來咁快。係嗱，我睇啦，我中意嘅表啦，啦我中意金標仔啦，伯爵啲低水啦我，中意呢個卡地亞，卡地亞我中意。送俾老婆啊！呢個可以元送俾女朋友一定冇問題。元宵節又得，哇！你嗰只仲堅喎，哥哥嚟到客串，哇！100隻喎，哇，好滿天星，哇！呢好閃啊件以前幾十萬嘅呢表，講緊90年代，啲賣唔賣嘅表考慮緊，啱價咪買。 ？OK，不過我真係中意呢個卡地亞，好靚。 Dicky 哥，我中意呢個啊，月球版呢個啊，奧米加好多人識欣賞嘅，玩啲儲開啲月球表嘅朋友啊，為咗冇錯幾咪雙子搞好，雙子號搞好上月球嘅，又或者自己 cap 圖問 AI，然後自己做功課啦，好啲特別多版咧亦都有 cut 啊都比較少好特別，呢個啲。真係好特別啊！ 438着架仔啦，呢啲金標仔2萬零蚊，超級低水啦呢啲表，咁靚仔咁新淨嘅古董啊，就算鋼都要萬幾蚊啦係嘛，仲要金喎因為嘛，係啊，自己計到數啦係啦嗱，我係推介呢只貴到多功能新淨，佢玻璃都有少少糊喎，原來唔係有少少卜啊嘛係啊，你見唔見啊？係喎，卜卜地啊，發覺係啊，而家都係138，係咪？
都有升GS 嘅質素。 GS 嘅級數直情係啊，貴到係。透底，你透底機心都好靚啊，係機心都條帶舒服。睇清楚，好靚啊份機心都。係啊138結果呢個部機會303，而家2萬鬆少少，呢個就抵玩㗎。兩隻啦，㗎，鋼底就貴少少啫，真係抵買啊！都係2萬鬆少少。皮帶有啲人中意皮帶嘅，有啲人中意鋼帶嘅，鋼帶都係23000幾，成套嚟㗎大賣真係大賣㗎，冇錯。好多都靚嘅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好多謝各位收睇條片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